Gigi 其實因為佢爸爸都係改佢名方希文，嗰一日，即係佢出世嗰一日，其實就係夢中人嘅大結局。佢爸爸媽媽就係好想佢好似阿 Dodo 呢個角色咁，其實本身佢係一個配角嚟㗎，咁但係到最後都成為咗主角，即係佢係有一個咁樣嘅投放落去自己嘅小朋友身上，咁所以係其實就用咗呢個名去放落呢個小朋友度。各位九龍大快噏嘅 fans， 你好，我係逆轉上半場嘅導演黃柏基。首先講返我入行經歷先啦。咁我其實當其時係97年，咁啊當其時就係做緊一個暑期工，係一個 office boy 嚟嘅。咁突然間就老闆就叫秘書入咗入去，咁佢同我講就話：喂，我開緊電影公司喎，咁你過唔過嚟幫手啊？咁我就去咗幫手，就由 office boy 做起，咁就慢慢做到接觸到電影製作，咁跟住就開始做咗4年到啦喺間公司，咁開始就覺得可能要再接觸下個大世界啦，咁就嘗試出去跑 freelance， 就做跟一啲電影嘅工作嘅由小工做起啦，之後長期做起咯，咁慢慢做下，去到07年就有機會，就係阿彭順導演就帶領做監製。咁就帶領住我哋幾個新導演就拍咗部用7條之名拍咗就愛鬥大，跟住亦都第2集我出貓，咁跟住之後就開始慢慢接觸導演呢個範疇啦。緣起係老闆即係 Angus 同埋監製 Kenny 佢哋打電話俾我，就叫我翻嚟，我有啲 project 傾下。咁因為咁啱咧係其中一個投資方，咁佢就有啲資源啦，咁亦都亦都簽咗阿 Gigi 啦，咁所以就想搞一部用啲同 Gigi 同小朋友踢波有關嘅戲，咁就開始諗，即係個原點就開始諗。咁我哋咁亦都同阿 Gigi 見過面，咁發現佢都仲係好靚，好 elegant。咁我哋就諗係啊，咁我哋就諗。因為始終係想係個方向係一部勵志熱血嘅電影，咁勵志熱血呢個走向其實通常都係一個人生高位跌落低位，跟住點樣爬翻上嚟嘅一個故仔。咁所以喺呢一個咁嘅設定之下，咁我哋就諗究竟用咩方法去俾一個角色Gigi咧？咁後尾真係先諗咗好耐，卒之諗到而家呢個原型方希文。咁去嘗試 approach 佢，咁佢又覺得OK 喎，咁就變咗就成咗呢個戲嘅一個骨架。咁就再之前之後就加翻啲支線即係譬如小龍澤文朱康嗰啲角色落去，咁再去點樣穿插翻去組織翻一個完整嘅故事線出嚟咯。其實又唔係話即係當然。即係大家睇完有可能有啲感覺，可能話少林足球，因為又係啲輕鬆啲嘅形式去處理啦。咁亦都可能係同足球有關啦。咁但係即係最近似嗰個位，大家都覺得點解有黃金有腳？咁但係其實我哋最初嗰個諗法其實就唔係嘅，其實就純粹係因為Gigi 喺戲入面嘅角色方希文，其實佢因為想利用呢班小朋友咁去黐近小龍呢個角色，咁所以佢就用咗個方法，就希望透過呢班小朋友賣慘去 sell 小龍嗰個足球聯賽。咁所以基建呢個賣慘呢一個咁樣嘅 frame 嘅時候，咁我哋就嘗試咁擺個咩人喺呢班小朋友身邊咧？咪就擺一個坐輪椅嘅小朋友去放喺呢個畫面度，咁就係一個好完整賣慘嘅一個畫面咯。難度就係當然係處理小朋友啦，因為即係我哋都戲行都有句講就係馬與即係小孩與狗，馬與教頭。咁呢啲係最嘥時間同埋最要用時間起上嚟，但係觀眾未必睇得到嘅地方。咁一個小朋友已經難處理啦，咁一隊波有5個小朋友，一個比賽有10個小朋友，咁嗰個威力其實係都幾強大嘅，咁都係辛苦一班副導演咯，即係東拉西扯住佢哋翻嚟，即係喂坐定定即係聽戰術咁跟住就
就喺個過程其實最難。咁你問我再深一層就係其實就係個天氣啦，因為我哋始終要就翻班小朋友喺個即係就開啲假期啦，咁就要揀7、8月嘅時間。咁7、8月就係最多風打嘅時間啦。一係就打風，一係就落，即係一係就曬到係啦，日光普照。咁所以就都好好彩啦，當然就冇遇上任何風球，又當然亦都就住風球，亦都改咗少少 schedule 嘅。咁唯一一次就係喺個球場度踢緊嘅時候，突然間有陣怪風有陣怪雨，就捲起晒啲帳幕啊，全部嗰啲廣告牌就吹走晒。咁跟住就被逼提早收工啦。不過好彩都係已經差唔多接近收工時間。咁其餘嘅日子就真係上天公造美啦，咁啊藍天白雲啦，咁但係就面對另一個殘酷嘅日曬雨即係強烈嘅天氣，強烈嘅太陽啦。咁班 crew 都有啲辛苦㗎，即係佢哋最辛苦就係搬抬嗰紮機燈座啦。咁佢哋即係有幾個燈光手足都冧咗，中咗暑，有啲可能送咗去醫院。咁呢個喺個過程入邊拍攝過程就最辛苦嘅一啲事件咯，我諗係。因為其實處理踢波場面其實同打係冇乜分別嘅。其實係因為個情況就係，即係每一個攻勢咁先講文本上先啦。文本上去處理，我哋其實都希望，不如盡量減省啲足球嘅過程，盡量可能即係喺中間放一啲 drama 上嘅嘢擺落去，令到嗰件事就即係冇咁 heavy 先啦喺個製作上。咁再者就係喺現場就係喺個事前準備要做得好足啦，就係要點樣去譬如我知道嗰一球我點樣進攻嘅話，咁就度晒嗰10個人嘅走位啦。咁就跟住好似真係呢個鏡頭就佢哋咁樣走咁啊做咗一個 previous 嘅嘢出嚟，咁令到現場執行起上嚟就容易好多咯。咁其實我副導演就等同於一個武術指導一樣，真係要同班小朋友嗱，你咁樣走你就咁樣打，即係大家要記招咯。咁記招跟住就係一個波去到邊度，咁但係波係真係圓，你唔能夠理解到佢會踢去邊度啊嘛。同埋班小朋友係10個，你好難即係好難控制到 exactly 嘅位咯。咁所以喺呢啲處理上會比較用多咗時間去處理咯。芝治其實因為佢有嗰種貴氣喺度，咁佢好啱方希文呢個人，即係佢點樣由一個高位跌落低谷嘅人，其實好啱，即係佢嗰個氣場啊，佢真係你就算你擺落咗你都係 outstanding 嘅一個人。咁我就好需要一個咁嘅人出現喺呢個戲入邊。咁佢亦都係咯，好咁當然係戲劇上嘅擔當啦。咁咯，同埋喜劇上嘅處理，咁佢都有即係都有一個一定程度嘅能耐啦。係，其實佢本身 backstory 有段故嘅。咁因為其實佢有段戲，不過我而家剪走咗啦。其實就係佢爸爸都係改佢名嗰一日，即係佢出世嗰一日，其實就係網中人嘅大結局。咁即係呢個 backstory 啊，即係純粹係咁，其實就係佢爸爸媽媽就係好想佢好似阿 Dodo 呢個角色咁。其實本身佢係一個配角嚟㗎，咁但係到最後都成為咗主角，即係佢係有一個咁樣嘅投放落去自己嘅小朋友身上。咁所以係其實就用咗呢個名去放落呢個小朋友度。咁但係呢個 backstory 其實本身係有一個tricky 位嘅，其實就係本身係我哋有場戲就係講佢點樣說服Rachel 嘅。咁佢就用咗個咁呢個 backstory 去嘗試去動之以情俾Rachel， 去令到佢去說服佢等俾小妹妹繼續踢波。咁但係後尾就因為我喺個節奏處理上，可能我係未係好完美嘅，咁所以後尾都剪走咗呢段戲嘅。係啊，呢個都係要即係多得我哋編劇功勞咯。其實佢即係佢睇翻，即係佢諗呢個名嘅時候都有咗咁樣嘅寓意喺度，亦都嘗試放翻個 situation 入邊，令到佢去講得翻呢樣嘢嘅 backstory 出嚟。
因為其實咧，而家我發現咧，新一代香港啦，喺香港呢個地方啦，其實通常都係生一個、生兩個。咁但係我哋上一代唔係噶嘛，所以生8個、10個咁樣噶嘛。咁都有一個咁大嘅家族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咁嘅 situation，即係就會有因為我自己我媽媽嗰邊亦都有個咁嘅處境，就係即係個表舅父未出世，但係個表自生就出世咗，即係大過個表舅父都有。咁所以就有一個咁樣嘅處境，想放翻落去呢個位呢個地方。因為其實我哋要喺呢個戲入邊，就小龍個角色阿睿智咧，其實佢係唯一一個角色喺呢套入邊係既係家長又係小朋友。咁所以我哋需要有一個喺個外形上 fit in 到，即係一個細路扮大人嘅人。咁阿小龍喺佢喜劇上嘅處理或者嗰樣嘢，我覺得佢一定會勝任啦。咁亦都佢亦都好恰如其分，將呢個細路扮大人放飛咁去演繹咗出嚟啦。咁所以喺個處理上，我覺得咁呢個都係一個好適合嘅人選咯。係啊，其實都係一個好認真咁錯嘅人咯。因為其實有少少成日落翻去，即係我哋家長同小朋友個教育嗰度。因為好多時家長就係有時冇可能係一啲可能係冇陪伴，或者我要做一啲適當嘅處理小朋友嘅一啲心理上嘅嘢。其實你有冇發現，或者我自己發現我自己，其實我哋最記得嘅爸爸媽媽，即係可能最記得佢嘅嘢，可能係一啲唔好嘅嘢。而啲唔好嘅嘢好容易就會學咗上身。咁所以就係呢樣嘢就好正就係講翻，其實我哋究竟想俾一個乜嘢嘅世界我哋下一代？如果好似法龍哥咁樣去處理呢段咁嘅父子關係，就會搞到個仔咪一定咁錯咯，錯到一個點嘅時候，跟住翻唔到轉頭。咁唯獨是而家即係而家就俾咗一個好好嘅result俾佢哋一個咁樣嘅關係啦。而佢亦都間接得到佢父親嘅認同啦。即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喺成個主軸上，喺佢哋嗰條線嘅主軸上，其實係開始嘅時候已經有一個咁嘅 structure， 係啊。因為嗱，贊文同小龍唔同啦，小龍就係一個放飛嘅設計啦。咁但係去到贊文，去到阿贊文阿胡兆呢個角色嘅時候咧，咁某程度上胡兆浩，我哋想既有一啲搞笑嘅戲啦，亦都需要一啲正氣嘅部分需要佢去擔當。咁需要一個有能夠調配到呢一個咁樣組合嘅演員。咁所以我哋就揀咗贊文。贊文就係一個即係佢既有喜感啦，亦都喺正氣上面都有個擔當。咁所以加上佢亦都好適合喺即係個年齡層上面好適合胡兆浩呢個角色啦。咁所以最後就揾咗阿贊文幫手去演呢個角色咯。哇！呢個就真係有一個故事嘅。咁個 backstory 就係其實係咁，當然我哋要揾個 casting， 即係我哋本身已經定咗呢5個小演員啦，咁就要揾啦。咁男仔嗰邊我哋就容易啲處理嘅。咁但係女仔嗰度咧，最後尾咧，我哋都 cast 咗，去到我手都200至300個。咁我再揀嘅時候就篩成3個，咁就要稱啦。咁就係你要以3個範疇去稱啦，即係識踢波啦、識做戲啦，同埋楊紫娟好啦。咁有幾個選擇嘅，一個識做戲，一個識做戲楊紫娟好，但係唔識踢波；一個識踢波識做戲，但係楊紫就可能未夠甜美啦。咁一個就係阿紫悅啦，即係佢識踢波，楊紫甜美，但係對做戲係零認知嘅。咁到最後，我一路副導演就逼我啦，就叫我揀啦，你快啲揀啦。咁因為想定咗 cast， 咁我一路都唔揀，一路拖佢。咁拖到點就係佢就同我講：喂，嗱，不如咁嘅，佢就出殺手鐧啦。我就覺得阿月咧就幾啱嘅。咁因為咧，其實佢同我講咗句説話嘅。我話講咩啊？快講啦！咁佢講咗一句説話就係話，其實佢因為佢好中意足球，佢踢開港隊，佢想為足球做翻啲嘢。咁佢講咗呢句説話之後，我話啱喎，佢幾啱個角色。
咁我跟住就決定揾佢。咁由決定一開始就即刻，我哋揾咗，我即刻 call 永武，我哋嘅 acting coach，咁就希望佢去喺拍攝之前有一個好嘅準備去俾呢班小演員啦，尤其是阿月啦，因為日月真係零其實阿月、阿倫同埋阿肥 B 都係素人嚟嘅，咁但係阿倫同埋阿肥 B 個戲劇擔當係未咁重，因為始終都要長期黐住阿 Gigi， 而阿月係有少開頭嘅時候係有少少驚阿 Gigi， 咁所以要好將佢克服呢個心理障礙，一定要做一啲 acting 嘅訓練啦，同埋我哋不期時又約佢成班小朋友返公司去做功課啊，即係大家去希望透過呢啲咁嘅活動，同埋加埋一啲足球場嘅訓練，我哋揾咗振業場幫我哋 training 啦，跟一啲咁嘅梅花間竹嘅訓練，同埋一齊做功課啊，呢啲咁嘅活動咧，令到佢哋可能喺個團體嘅友誼上會容易啲建立咯，亦都係可能亦都容易啲用翻喺個戲度咯。因為想多元啲啊嗰件事，即係因為我知香港係啦，其他地方唔知係咪啦，即係香港 U12係可以男女一齊去踢嘅，咁所以就喺諗 character 上，即係我上次有個女仔，有個可能係少數族裔，一個可能係牙刷仔，咁一個就細粒啲嘅，一個就肥啲嘅，即係令到喺個體型或者喺個外觀上，同埋喺個可能又容易啲去易認啲咯，令到佢哋標青啲咯，喺個畫面上呢啲。因為其實度嘅時候，反而因為其實可能係監製咧，佢提供嘅。因為其實有啲位我哋諗啲小朋友，因為阿林樂最初嘅時候就Angus 同我講話，不如用佢啦。因為其實佢可能喺嗰次演出之後，白日青春係嘛？係啊，白日青春之後其實都冇乜點喺銀幕見過，咁話不如試下，即係有個戲劇擔當嘅小演員啦。咁另外就係阿樂婷，咁樂婷其實都同我哋之前即係同阿 Angus 佢哋合作過，咁阿 Kenny 都提供話，不如用阿 OK 仔，即係用佢嚟做 OK 仔啦。咁佢又細粒，又啱你想要嗰個類型。咁跟住喺個咁啊，跟住我就都同佢哋見面啦 casting 過，咁之後我都覺得佢哋幾啱嗰個角色，因為阿林樂其實都係即係高頭大馬噶嘛。咁啊 OK 就真係有細粒粒，其實佢都好即係佢都啱啱入咗 teenage 噶啦，咁但係都開始即係仲係細粒粒咁，我都幾啱嗰個做，即係喺我心目中嗰個 outlook 上嘅嘢，咁所以就好快就決定咗係佢兩個咯，係啊，因為輝鴻哥俾我感覺其實佢即係佢係即係有啲貴氣啦，係即係。要揾一個有氣場能夠同阿支持對到即係對到有某幾場戲嘅話，都需要一個有啲份量啲嘅演員，同埋即係加上佢同阿小龍嗰個組合，我就啱啱拼咗落去，咦，其實都幾有款以上，咁所以最後決定都係不如輝鴻哥試下做呢個角色啦，同埋佢嗰個口才，其實佢做喜劇都好出色嘅嘛，咁所以基於幾個原即係幾個點之下，都決定不如揾阿輝鴻哥幫手啦，係啊。最難忘其實我諗係 ending 咯 ，ending 真係由文本上都改咗好多稿，咁到拍攝上亦都用咗好多時間去處理啦，咁當然我唔可以，我就暫時唔可以劇透住啦。咁但係某程度上用咗好多心力同埋好多時間去處理呢個地方。咁到最後剪完出嚟，我自己都覺得都合格啦，叫做咁，所以呢個都幾難忘嘅，係。喺個處境上咧，其實編劇同我啦，即係都一齊都已經定咗個 flow 喺度㗎。即係處境可能譬如，哪怕係有幾場戲係點樣，譬如假髮嗰場戲咁啦，都係定咗個 situation 㗎。咁不過現場佢哋會再將嗰個劇本再深化咗之後，再
再令到嗰樣嘢提升嘅時候，咁我就覺得，係喎，可以玩得再盡啲喎，咁佢哋就嘗試去將嗰件事玩得再更加放飛啲咯，咁令到嗰個喜感會強咗好多嘅，係啊，產生咗喺呢一個關係入邊，咁就可以套用翻，其實就係好似花龍哥同阿小龍同埋佢對佢個孫，或者小龍對個孫對佢個仔一樣，呢樣嘢就係其實就係上一代往往係即係好似我哋而家人生下半場啦，咁我究竟我想俾一個咩嚟緊嘅俾一個咩世界呢班小朋友？咁我哋可能其實好多時我哋點樣説教或者點樣同佢講，我哋都唔會聽。咁但係我哋都要諗方法去繼續去導向佢哋一啲方向咯。因為其實嚟緊個世代，可能我諗家長現世代嘅家長，其實以前嘅家長就驚啲細路揾唔到食啫，而家嘅家長就驚佢教育問題啦。咁個教育問題其實就係可能因為嚟緊個世代已經 AI 啦，其實已經個世代有 AI， 其實好多嘢可能書本上嘅知識啊，或者個嘢可能我唔知啊，即係可能唔知第時變成點啦，可能未必會咁重要定點。咁但係我哋而家教佢哋嘅嘢，咪就係你哋要揾方法去解決你自己嘅問題咯。即係反而我着重點係會做一個咁樣嘅選材咯，而唔係去着重你嘅成績咯，因為成績係一時嘅啫。咁但係往後你點樣去面對你自己嘅人生同解決你自己嘅問題，呢個先係重點。咁所以就係我哋嘗試去可能因為往往家長好多時就會用一套上一代嘅方法去套落自己嘅小朋友度，咁到最後就係會將佢就好似而家咁樣，會變成咗下一個自己。咁但係你又唔想去行翻條舊路喎，咁唯有做咩咧？其實做得一個選擇就係點樣 transform 自己，同埋去改變一下對佢教育上嘅態度，揾方法咯，諗多啲方法去睇點樣去令到將你想講嘅或者想 input 佢嘅嘢，咁咪去諗方法，即係循事友啊、friend 啊、氹啊、啊好咩都，即係要揾方法咯，諗好多方法去令到有啲嘢可以傳到俾佢哋咯。咁呢個先係對佢哋最好咯，係咯。其實呢個 point 就係因為我自己有小朋友，咁咪就係喺教呢班小朋友嘅，即係教我自己小朋友嘅時候，我就發現咗其實某程度上佢有啲嘢咧係塊鏡咁樣反射翻嚟，你會一路對住呢個人咧，你會發現到其實佢慢慢變緊以前嘅你。咁但係同家長有一個最大嘅衝突就係咩咧？家長往往就係唔想自己嘅小朋友行翻自己條舊路，咁所以就係會形成咗一個對立嘅局面，而形成咗好多嘅唔理解同埋誤解。因為其實當初都係一句説話嘅，其實希望透過即係方偉文呢個角色啦，其實佢去人生高點去到低谷。咁再爬翻上嚟嘅時候，佢遇到班小朋友。咁其實佢人生下半場，其實佢冇嘢望㗎，其實佢都係想翻去以前嘅高位啊嘛。咁但係奈何際遇。咁但係而呢班小朋友遇到佢之後，其實佢都有所改變咗有啲人生嘅即係叫價值觀。咁而去作出一個主導，去希望透過自己人生嘅上半場，唔係人生嘅下半場，去改寫佢哋呢班基層嘅小朋友嘅上半場。咁所以就諗下，其實可能係點樣打返好呢場逆境波。咁所以又有個叫做逆轉上半場嘅諗法，希望呢班小朋友即係用一個咁樣嘅形式去套用返呢個名度。有觀眾即係開心或者得到個共情，咁當然係開心啦。咁冇，其實想得到嘅，其實我又未知，即係其實應該咁講啦。各施各法，即係大家想得到嘅可能都唔同。但係我自己某程度想講嘅嘢就係，其實就算個環境幾唔好都好啦，其實我哋都要有好似方希文咁嘅心態咯，係咯，一人唔認輸，一人未算輸噶嘛，咁咪繼續咬住牙根行落去咯，係啊，尤其是而家
即係個大環境係一個咁嘅氣候，咁我哋咪拉後啲去睇，去放鬆啲，去諗下點樣打好場波，點樣打翻好場逆境波咯，係啊！我覺得佢係一個聖誕禮物咯，係啊，即係送俾我自己或者送俾我，係啊，送俾我自己一份聖誕禮物。咁因為即係無論電影出嚟outcome，觀眾中意好唔中意好，票房好票房唔好，其實我都控制唔到嘅。我只能夠覺得我能夠將佢製作咗出嚟，而去呈現到俾觀眾睇，咁我已經係我覺得係一件好大嘅，對於我自己嚟講好大聖誕禮物。廣禧隊，我哋今日目標係乜嘢？唔輸！要成功眼光就要放遠啲，所以我哋目標好清楚，就係入決賽。林友，come on啊！林友，咁多位小朋友，嗱，我啊叫胡少豪，就係你哋嘅足球教練。佢裝得唔似喎。有啲乜嘢好得過賣慘？係追夢，我覺得以佢嘅聰明才智真係有啲難度喎。跑圈咩？30個。喂，阿叔，你咪 hea 我哋啊！你不如話300個圈。兄弟，我哋目標係咩啊？一齊攞冠軍！你唔係出到教細路打波啊嘛？同我作對。係啊。講咩啊？冇事啊，女。我同你冇嘢可以輸㗎啦。我應承過你一定唔會輸㗎。Oh my God！